Cookie 醫師早晨啊！早晨我有問題想請教你啊！好啊就係咧，我發現我月經週期咧有長有短，成日好唔準啊！咁我點樣先知自己排卵期幾時啊？哦，咁好多女性咧個週期都係唔準嘅，所以佢哋好難報出自己個排卵期啦。咁其實有兩個方法去可以去測嘅，係啦，一個就係量度基礎體温啦，因為排卵期嘅基礎體温會升高啦。第二個方法就係用一啲試紙去測你有冇排卵喎。但係以上兩樣方法，假設你都唔想做咧，嫌麻煩嘅話咧，咁可以試其中一個方法，就係喺你月經乾淨3日之後就隔日同房，係啦。咁呢個方法咧都有效咧去捕捉個排卵期嘅。咁咧就唔使做咁多方法去測體温啊、驗試紙啊。咁咧，如果你3日後乾淨同房咧，咁其實咧懷孕嘅機會都會大嘅。咁你可以翻去試下。好啊好啊，呢個方法好似幾方便咁啊！係㗎。好啊好啊，我一定會試下㗎，多謝 Cookie 醫師。好，冇客氣。